1連2日，駐港部隊咧就開放，係啦，咁就而家播放嘅係石崗軍營嚇，石崗軍營。希望大家係咯點讚啊，同埋呢個訂閱，多謝多謝，係啦。而家咧就坐緊呢個巴士，去到元朗咧，元朗鹽田嗰度咧就有部巴士直接入到去軍營嘅，係啦。而家呢度沿路都係入去軍營嘅公路啊，係啦。今日咧就天氣就唔係咁好啦，入去而家坐緊巴士嘅天色都係陰暗嘅。都冇咁多。呢度咧就已經係好快到軍營嘅，好快就到軍營嚟到，再行過少少就已經到啦。係啊，當時係英軍㗎，應該係㗎，軍營嚟㗎。係因為嗰時係英軍加盟㗎，嗰時英軍係呢度㗎。其實而家睇到嗰啲嗰一排屋啦，即係舊地咁樣啦，藍地色嗰邊啊，呢度有一欄嘅，係啦，就係嗰啲軍營嗰啲宿舍，應該係解放軍住嘅宿舍嚟嘅呢度。好多人啊！已經係到㗎啦，咁已經係到啦，我哋好多人下嘅都，咁我哋經過安檢啦，經過安檢就佢哋就俾1、2張飛我哋嘅，咁係啦，不過就好暢順，人又都好多，最唔方便就係落緊雨啊，有啲雨啊，入咗去嘅環境就係咁啦，大家睇下個環境啊，軍營裏邊嗰啲應該係宿舍環境就係咁樣啦。
都有啲學生嚟參觀嘅，而家呢啲就係學生嚟嘅。佢哋啲軍營嘅嗰啲解放軍咧，有2個以上就係操行政步嚟行嘅，係啦，近距離見到啲解放軍啦，睇到佢哋嘅日常，平時嗰啲言行啊咁，呢個應該係靶場嚟嘅。係啦，嗱有可能係俾啲觀眾啊嗰啲咧入去練靶啦嚇，近距離接觸啲真槍啊咁樣啦，真槍實彈啊，真係發射嘅，因為嗰邊咧就有個靶場對住打嘅，係啦。解放軍咧係咁操行正步咁行嘅，部隊嘅紀律啊嗰啲我哋就唔懂，所以我哋都唔